雞炒飯。咁我呢度咧，琴晚煮多咗一碗飯啦。另外咧就有2條腸仔，100g 嘅火腿，3隻蛋，1隻番茄同埋少少薑嘅，有啲茄汁啦。咁飯咧你可以用新鮮飯都得嘅。我哋攞走個番茄心唔要，因為番茄心水分太多，會影響個炒飯咧唔得乾爽。番茄切粒，腸仔切粒，火腿切粒。切少少薑米，俾少少薑米落去，爆一爆個腸仔同埋火腿先。俾少少鹽，少少胡椒粉，咁呢個飯咧，我哋整鬆佢先。咁我哋炒一炒個蛋先，咁呢個蛋炒到5成熟到啦，我哋俾埋啲飯落去，咁炒到啲飯乾身咧，就俾埋啲腸仔同埋火腿落去，番茄落去，俾適量嘅鹽，一湯匙嘅糖，兩湯匙嘅茄汁，加埋葱啦。